搞㗎？皇上到依家仲未嚟，10位靚女已經喺外面等住候，出菜人大慶俾㗎啦。皇上，喂，點搞㗎？你翻唔得嚟啊？船期 delay 係嘛？哦，翻唔得嚟，快啲嚟睇人代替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伯妹，伯妹，好好，伯妹代替 OK。咦，大佬揾我咩事啊？好忙啊，快啲講。哦，皇上趕唔切翻嚟選人才大比拼啊，叫我想辦法。哦，好啦好啦，咁啊，知道。唉，人海茫茫，點樣揾人代替皇帝呢？啊，不如我揾個望遠鏡望下先。咦，呢個又係靚仔？咦，呢個又係靚仔？唉，咁樣揾法唔掂㗎喎。啊，我諗到啦，今日皇宮開 party， 好多貴賓嚟嘅，我不如喺貴賓嗰度請下咯。咦，我又嚟望下先。望到啦。咦，嗰位靚仔好似我哋皇帝喎。好，我走過去揾佢幫忙先，好唔好啊？哎呀，多謝你啦，咁樣幫我忙。好啦，請你跟我去皇宮度更衣啦。哎，大佬有咩搞啊？皇上有旨，請10位美女上殿，選才人大聘比依家開始。好啊！希望你哋盡情發揮自己嘅才能，選入宮中有一半職啊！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安排咗請美女依次就出場，每人有1分鐘音樂計時喎。你哋演才藝要 show 多啲 call 俾大家睇，好唔好啊？多謝。第一位美女係媚娘，佢喜歡一戰元舞蹈，特別以南進王舞曲向難度挑戰。第2位美女出場係麗君，佢喺政壇能言善辯，佢話以2把扇嚟顯下佢真本領喎。美女出場係趙君，佢風氣唱歌，經常以歌會友，今次係佢拿手成名之作。
係玉華，佢熱愛音樂，佢話用笛子嚟吹就喜相逢，因為大家有緣分嚟到呢度，可以識朋友喎。第五位美女出場係飛燕，佢最新舞蹈，經常以三就舞出千變萬化嘅之力。第七位美女出場係黛玉，佢歡喜將情感投入於花開花謝之情懷之中。佢對詩詞歌賦好熱愛，經常以用文字嚟抒發佢嘅真感情。第九位美女出場係寶釵，佢對大自然嘅生物好有研究，特別對蝴蝶好喜歡。
文成，佢曾經喺香港度生活過，熱愛煮食。佢話今次帶個筷子嚟跳下舞喎，你哋睇下筷子舞就係咁喎。位美女已經全部出咗場㗎啦，咁就係白會點啊？係係啊，不如我哋而家去問下皇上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問佢有咩何旨意咧？皇上駕到！皇上有旨，請10位美女出場，向皇上請安。有請。有冇知？朕覺得10位美女個個都咁索，哇，好索喎！齊齊獲委任啊！有請10位美女上殿，接受皇上頒發聖旨。
有請孔明先生宣佈啊！係知道。有請飛燕打開聖旨。恭喜師母娘娘，以你咁好嘅專業舞蹈，帶領我哋宮女去出賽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哋收歌，武王收歌就好快退休啦，係咪咧？請寶釵打開聖旨。恭喜扮靚娘娘，有呢個專業化妝技術，我啲痘痘係咪會走晒咧？唔使出咗整容啦！請黛玉打開聖旨。恭喜寶劍娘娘，有你帶領我哋去耍太極、玩瑜伽、養生之道，從此我哋同皇上咧萬歲萬歲萬歲！請昭君打開聖旨。恭喜演藝娘娘，以你嘅歌聲帶到我哋周圍去唱歌，娛樂升平，係咪好熱鬧啊？有請娘娘，呢個媚娘打開聖旨。媚娘太靚，所以開心到咧，呢位先生講唔出嘢喎。其實唔緊要㗎，因為祖本娘娘好犀利㗎，佢可以有勞你費心，幫皇上打理宮前宮後嘅事。咁咧，皇上同皇后得閒可以生多啲龍 BB，好唔好啊？有請麗君打開聖旨。恭喜公關娘娘，真係好啦，有你幫忙，皇上就可以得閒睇下電腦 iPad 啦。同時咧，要你請你幫手開多啲 WeChat、WhatsApp、QQ、Facebook， 大家多啲跟潮流，玩多啲嘢，好唔好啊？有請玉環打開聖旨。恭喜愛心娘娘，你個愛心真係好啦！佢曾經同我講過，佢宮殿咁多廚餘，不如攞去送俾人哋。不過送俾人之前係咪要改善下、改良下咧？佢真係好心咯，係咪咧？有請允賢打開聖旨。恭喜若善娘娘，今後有勞你費心啦，幫皇上補一補身，煲多啲靚嘢，等我哋皇上日日精神爽啊！真係爽啊！有請清照打開聖旨。恭喜文化娘娘，因為我聽過最近好多周圍嘅建築物要拆喎，咁有勞你費心，想下辦法點樣保育文化，好唔好啊 ？OK 喎，大家見到你 OK 啦。有請文成打開聖旨。哎呀，恭喜全藝娘娘，我知道啦，因為你喺度諗緊全藝娘娘會整好多好嘢食啊嘛。同埋咧，最近話好多人三高喎，佢會搞嗰啲防止三高嘅食物。同埋咧，以後我哋就唔會有個咩腸仔蛋啊、煙肉蛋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恭喜晒！十位娘娘已經接受委任聖旨，咁啊請皇上起身同10位娘娘影張大合照。咦，好生你太快啦，因為佢哋話要同皇上講啲嘢喎，知唔知講咩咧？咁啊請皇上聖旨。全力以赴，做到最好。咁請皇上，依家小廟宮嘅舞會開始，有請皇上帶領大家跳舞，讓大家盡情享受歡樂啊！